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lex 啊。咁今次呢條片咧，想繼續講呢個 Google Cloud 嘅。咁我都係上次條片就講咗個 Pub10啦。咁我就喺個 UI 度，即係直接喺個 Google Cloud Console 度就直接試個 Pub10啦，create topic 啊，create subscription 啊，pull 啊，push 啊，寫去個 storage 度啊咁樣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想講呢個用，如果當我真係實戰用 program 去用個 Pub10，咁我冇理由就喺個 UI 度publish 一個 message 噶嘛。咁調翻轉，當我如果要做一個 pull 嘅 subscription 嘅時候，咁我都係用 program 去 pull，咁我都未必係push 去個 cloud window，有機會要落翻落嚟，或者調翻轉，我淨係用個 cloud 嘅 pub10，咁我喺個地度要用個 pub10嗰個 service，即係可能我有兩個 system 係經過 pub10落嚟，咁去做呢件事，咁點做咧？咁我就今次會用 C# 去駁呢個 pub10嘅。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會 cover 到啲咩咧？就係因為我要喺個地度做個 Pub10嘅publish 同埋個 subscribe 啦。咁我需要有個 authent 去做，咁我冇理由用住我自己個 user 嘅 account 去 call 個 Pub10噶嘛。咁我需要就要喺個Google Cloud 度開一個 service account 啦。咁跟住個 service account 本身冇權限，我係需要加翻個 permission 啦。跟住再落咧，我就會示範用個 C# 去reference 翻Google Pub10嗰個 package 啦，跟住就可以去發布發布 message 同埋接收個 message，跟住仲要會點樣 show 翻點樣喺個 C# 度 load 翻個 service account 個 credential 啦，同埋最後如果想翻 tune 嗰個 permission 嘅時候，我會用一個咩方法去控制嗰個IAM 個 role 點樣去 limit 住可能某一個 topic 或者某一個 subscription 啦。咁唔講咁多啦，咁跟住而家就先去講點樣 create 個 service account 同埋嗰個 permission 先啦。咁啊去翻個 Google Cloud 度啦。咁其實有個位咧就叫做 IAM and admin 嘅。咁 IAM and admin 度咧，咁你就會撳佢，你會見有得會見到我自己原本嗰個 Gmail account 啦。我之前個 account 喺度，我 delete 咗先。係啦，我 delete 咗呢個先。咁正常嚟講，可能你自己一個新嘅 project 係自己嘅話，可能得翻自己個 account 冇其他嘢啦。咁跟住個 service account 就頭先我應該之前 create 過未 delete 嘅，咁就應該係冇嘢嘅。咁你如果你未寫過任何 service 用 service account 嘅話，你應該就吉嘅。咁好啦，咁我要做一個 application 要播入去要 authent 就係佢係 service 嚟，唔係人嚟，我就會 create 個 service account。咁 create 個 service account 好簡單啫，咁只需要就係 service account 度撳個 create service account 啦，跟住俾翻個 account 名佢啦。例如我叫一個叫 pub10 叫個 pub10算啦，咁樣就咁。跟住你俾翻個 description 佢啦，就可能 pub10 demo account 咁樣啦。跟住就有 create 啦，咁基本上佢就先 create 個 service account。咁跟住其實你可以唔俾 permission，唔俾任何嘢就登咗佢，咁你就有個 service account。但係呢一個 service account 咧就冇任何 right 嘅，即係佢冇權限嘅。咁如果當你要assign翻個權限咩咧，你就去 manage 翻個 permission。咁 detail 就喺前面嘅，即係 detail 喺呢度嘅。即係如果你咁樣撳入嚟就係個 detail 嚟嘅。咁你可以隨時改翻個名啊，改翻個 description 啊咁樣。跟住個 permission 咧就係你要加翻佢有咩權限啦。咁我會先呢條片嘅頭段咧，我先加個最普通，我係加翻一個叫 pub10嘅publisher 同埋一個 pub10嘅 subscriber 嘅權限，但係唔限制任何嘢嘅，即係變咗佢應該係可以有一個 account 就可以publish 去所有 topic 同埋可以 subscribe 去所有 subscription 嘅。咁我先做咗呢個動作之後，我再去 demo 點樣去 limit 翻可能某個 topic 咁樣。好啦，我而家又加 role 啦。咁加 role 咧，咁其實你揀 role 咧，其實你會發覺好難揾嘅，可能你要左碌右碌。咁其實基本上喺個 cloud 度咩都有個 search 㗎啦。咁你打翻個 pub10，跟住你就會見到咧有 pub10嘅subscriber 啦。如果再落啲咧，就會有一個叫 pub10嘅 publisher。咁呢兩個我都要，因為我而家唔分 account，一個 account 個同時間可以 publish，同時間又可以 subscribe。咁我用個 pub10嘅publisher，再加埋個 pub10嘅 subscriber 啦。咁你見其實隔離咧就有個 condition 嘅，咁呢個都係 optional 嘅，就係一陣間我最後我會翻轉頭 demo 翻點樣去 limit 翻呢一個 service account，可能係lock 住某一個 topic 去做，或者係 lock 住某一個 subscription 去做。咁我而家就喺度 save 咗佢先啦。咁變咗呢個 account 咧就有權限
去做 POP10啦。咁你會翻過嚟佢喺呢度掃掃啊，呢度冇得掃，係啦，呢度就係呢度掃到嘅。咁跟住咁佢叫做 create 咗個 account 有個 POP10嘅權限啦。跟住咧就係要需要 download 翻一條 private key，我先寫到 program 嘅。因為個 program 無論可能你放喺部電腦度，或者放喺個 Docker 度，或者放喺個 VM 度，而呢件嘢唔喺個 Google Cloud 度嘅話咧，其實你自動落你 assign 唔到個權限落個 Cloud 嘅Docker，或者 assign 唔到權限落去個 pod 度。咁我喺 local 行，咁我係冇得 assign。咁我一係就喺部機 local login，咁我唔做 login 嘅動作，我直接 program 去 load 一個 private key 嘅 service account key。咁我就要翻過去呢邊，咁又喺呢個 account 呢個位咧，咁其實你會見到個 key ID 而家係 low key 嘅。咁其實撳入去咧，你可以 manage key 或者撳入去 detail 度咧，你可以喺個 key 度咧，而家見係冇 key 嘅。咁其實你就可以加一個key pair，咁你就可以用跟住個 program 就有 load 呢個 key pair 去 connect 個 service 啦。咁呢度就可以 create。跟住我今次我係會用翻佢個 JSON 嗰個格式去攞啦，我就唔係一個 P12嘅 search 格式啦。跟住 create 完咧，咁其實佢就會叫你 download 㗎，佢會話聽 download 㗎。咁我就會喺度整一個可能佢 default 有個名嘅，咁我唔用呢個名啦，我直接用翻個叫 POP10 demo。今日係14號啦，2025/12/14咁樣啦。咁有個 POP10 demo 嘅 JSON 啦。咁跟住我可以打開呢個佢打錯咗，係咪？唔係喎。點解撈錯第二個 file 嘅？double click 得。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都係放咗個嗰個先個 POP10個名咩？係 POP10個 account 喺度啦，即係頭先 POP10 at 我個 project 啦，跟住有個 account ID 啦，跟住有條 private key 咁樣嘅。咁呢個咧應該就係個 program 上就可以用呢條 private key 去行嗰個 API 去 publish 或者係 subscribe 嗰個POP10啦。咁呢度就係 create 咗個 IAM 嘅 service account 啦 ，set 咗 permission，download 咗條 key。咁跟住咧，我就開始要去進入個 C Sharp 嗰個環節啦，我就係要用呢個 Google Cloud POP10 V1嘅 package。咁其實走翻去Luget，其實你都會揾到個套件，即係當你喺個Luget 度 search POP10嘅時候，其實你係會見到Google 有個套件嘅，其實都係用翻呢個套件嘅啫。咁應該最新去到3.30嘅。咁我而家打翻開個 VS Code 先。咁啱第一次行，佢需要撈啦。我又係唔記得晒 focus 嘅。OK。咁啊，去到入嚟個 VS Code 呢個位啦，咁其實都係我之前嗰個 project 啦，不過而家都係得翻個 dev container 啦。咁我而家都係喺個 dev container 做 development 啦。咁個底呢個位咧，咁其實就已經係有 dotlet 喺度啦。咁我都係用緊個dotlet 10嘅，都係個 dotlet 10嚟嘅。咁我而家未有任何 file 啦，咁我就 create 一個最簡單，又係 create 一個叫可能 test 嘅 C# file 啦。咁好啦，咁我就係要用呢個Google.Cloud.pop10.v1 呢個套件嘅。咁啊簡單啲，我翻過嚟啦，咁啊整 package， 跟住我就 copy 個套件名啦。Google.Cloud.pop10.v1 啦。好啦，咁跟住我 IntelliSense 就幫到我啦，已經走出嚟啦。你好似多滯喎，唔關事喎呢啲。OK，咁啊又去翻個 file base 嘅 application 啦。咁我基本上我可以 console.write 啦，又去翻呢個基本啦。跟住我呢度就可以直接 run 啦。跟住佢就應該會 restore 翻個 package 出嚟啦，跟住就出到個 hello 啦。咁好啦，咁去翻張 slide 度啦。咁當我有咗呢個 package 之後咧，咁我就可以用到 Google Cloud 嘅 POP10啦。咁跟住就係要做翻
頭先有個private key 嘅 JSON 嘛，咁我要攞翻個 private key 落嚟去攞翻個 credential 啦，咁就要用個 credential factory 去 form 個form 個 file 係一個 service credential 俾翻個 file 佢啦。咁我就將個頭先download 咗落嚟呢一個 file 啦 ，copy 去翻個 test5度啦。咁我就有個 pop10 嘅 JSON 喺度啦，咁我就可以用個 credential factory dot form file 啦，話俾你聽係一個 service credential 啦。跟住俾個 file 佢就係個 pop10 demo 20251214啦 .json 啦。咁即係呢度有個 credential 啦，睇下行唔行到先 ，save 咗佢。行到嘅。咁好啦，咁跟住我撈咗個 credential 啦，跟住再落咩咧？咁就係可以直接進入去做 publish 呢個動作啦。咁我 before 去 publish 呢個動作，咁有樣嘢爭咗嘅，就係未 create 翻 topic 嘅。我而家個 Google Cloud 度咧係冇任何 topic 嘅，咁我就需要 create 翻個 topic 啦，同上次條一樣啦，我要 create 一個 topic，咁我就唔需要個 default 嘅 subscription 啦，我可能整一個叫做都係叫 pop10 啦，就咁叫 pop10啦。跟住咩都唔剔啦，條 key 由 Google manage 啦，就咁 create 啦。咁我就會有一個叫做 pop10 嘅 topic 啦。咁跟住呢個 pop10 嘅 topic，其實我需要有一個subscription 先啦。咁因為方便我 pop 完我就可以喺度睇到啊嘛。咁可能整個叫 pop10 嘅10啦，11啦。跟住做一個 pool 嘅subscription 啦，其他嘢 keep 住係 default create 佢。好啦，咁喺個 pop10 嘅 topic 底下有一個 pop1010，好似有衰個名 pop1011，pop1010嘅1號嘅pool subscription 啦。咁我就可以去翻我寫曲嗰度啦。咁其實要用嗰 pop10 其實唔複雜嘅，其實去翻張 slide 度先。咁就係要用個 publisher 嘅 account builder 啦，要俾翻個 credential 佢，俾翻個 topic 名佢，跟住你標完有個 publisher 嘅 account 啦，跟住我 publish 出去噶啦。咁其實都係幾行曲嘅啫。咁就係我要有個 publisher 嘅 account builder 啦，撩一個 publisher 嘅 account builder 啦。啱啊！啲得唔得？唔得，有啲亂啊咁樣。咁我有個 builder 啦 ，publisher 嘅 builder 等於呢個 new publisher 啦，builder 啦 ，credential 等於個 credential， 跟住個 topic 可以咁俾，咁我多數就會分開寫得好清楚，就係攞住個 publisher 嘅 topic 啦。打錯字，前面打錯字 ，publisher builder dot topic 啦。OK， 可以咁樣。跟住咧，咁呢度係需要俾翻個project ID 同埋個 topic ID 啦，或者我多數可能都係就咁撩一個啦。可唔可以咁樣好啲啫？咁樣可能好睇啲。當我撩一個 topic 嘅時候咧，其實就要俾一個topic project ID 同個 topic ID 嘅。咁咩叫 project ID 咧？project ID 咧，其實就走翻嚟呢度咧。其實你會見到呢個 project 下邊有個 project ID，topic 下邊有個 topic 嘅。其實咧，我 click 入去係咪應該會睇到 view 到個 detail？
啊 ，click 入嚟 view 唔到喎。啊 ，project ID 喺呢度。呢個係個 project，寫噏錯啦開始。我 copy 呢行字過嚟先啦。咁其實呢條 path 又好似有個可以食成條 path 嘅。咁頭先標到食成條 path 嘅，即係如果我係開始亂啦，開始甩碌啦又。builder 定唔係 publisher builder dot build async 呢下咧，咁其實你係可以俾條係好亂啦，佢個 intention 好似係亂亂地，我變翻我原本想做先。咁我攞住個 publisher builder dot topic 等於，咁我就俾翻個 project ID 同埋個 topic ID 佢啦。咁我就可以直接俾前半節 project hyphen 呢個係 project ID。跟住呢個係個topic ID， 跟住我就可以標起升，咁我就有個客人啦，啱啦，佢就可以幫我出。咁我最後就可以攞住個 publisher builder 啦，即係呢個應該係個 publisher client 啦，即係 builder 攞住個客人啦。咁呢個係個 publisher client builder 啦。搜翻個 explicit type 先，咁跟住就可以做個 publish async，跟住就可能有個 hello pub 10咁上下款嘅嘢啦。咁跟住我就可以 save 佢啦，跟住再 .let run 一次。咁行完啦，咁跟住咧，咁啊走翻過去個 UI 度咧，我喺個 subscription 呢一個 subscription 裏邊，我就可以pull 佢落嚟啦。咁你就會見到有個 hello pub 10嘅 message 上咗嚟啦，跟住我 acknowledge 佢啦。咁就已經係一個好簡單，即係如果我再改，可能叫做加個 daytime 啦，可能係let's say 咁樣啦 ，daytime dot now dot to string 啦，跟住再 run 一次啦，上翻嚟個 UI 再 pull 一次啦，跟住就會見到有個新嘅 message 咯，就會係有個 daytime 啦。咁已經係好簡單幾行曲，只需要攞住個 publisher builder set 翻個 service credential 落去，俾翻個 topic 名佢，跟住話聽個 client 標咗個 client 出嚟，跟住就直接 publish 出去個攞住 client publish 就已經將個 message 寫到入去個 topic 裏邊啦。跟住佢背後就會再因應你唔同嘅 subscription 就去到個唔同派唔同嘅 subscriber 度咯。咁呢個就係好簡單，其實前後幾句曲就可以做到個 publish 個動作啦。咁跟住再落啦，咁我真係要去 pull 佢落嚟係點做咧？咁就係其實個曲又係好類似嘅，都係攞住個 subscriber 嘅 client builder， 跟住就係 subscribe 佢，跟住就係俾翻個 subscription 名佢啦。咁啊之前係頭先係 topic 名啦，今次俾 subscription 名佢啦，跟住就係可以 subscribe 佢落嚟。咁我就翻過嚟 C Sharp 呢邊啦。咁我就呢幾句曲咧，其實我 copy 咗先，跟住我整一個叫做test 2啦。而家呢個 Firebase application 嘅好處啦，整個 test 2。咁整個 test 2之後咧，咁跟住就係可以用翻呢部分嘅曲啦。咁跟住我就可以係轉佢做個subscriber client 啦，subscriber client builder 啦。跟住就係個 credential 係個 credential 啦，要俾翻個 subscription 名佢啦。咁今次嗰個 subscription 咧，就係要喺翻個 subscription 嗰個 topic 就會唔同啦，即係佢唔係 topic，唔係佢係個 subscription。咁今次個 subscription 咧，個 project ID 係一樣嘅。咁 project ID 一樣之後咧，咁後邊嗰個就係個 pub 10-11嗰個 subscription 嘅。咁跟住就係 copy 翻個 subscription 11呢個subscription 名俾佢啦。咁跟住就係改翻落去呢度。
咁呢度咧就會有個用翻同一個 project ID。project ID 係同一個嚟嘅，應該個 intention 一樣啦。係啦，咁佢個 subscription 攞翻一樣之後啦，咁跟住我就可以去標呢個 current 啦。咁我就有個 subscriber current 喺度，跟住再落就攞住個 subscriber current 咧，就可以用個 start async 嘅 method 咧，就去 subscribe 佢翻入嚟啦。咁 subscribe 翻入嚟之後咧，咁就會有個 lambda function，你可以有個 lambda function 去 handle 翻個 pop10 嘅 message 去個 receive 啦。跟住就係將嗰個，因為佢呢度嗰個翻嚟個 data 係一個 byte string 嚟嘅，咁呢個 byte string 之後咧就可以再 to string 去 UTF-8 攞翻個 message。咁呢度就已經係好簡單，就做到一個 subscribe 嘅動作啦。咁跟住就可以去 run 呢個動作。咁我就首先係試 run 一次先啦。咁 test 到 C# 咁樣。咁行起咗佢 restore 咗之後咧，睇先我唔會留先。async，跟住係，跟住應該係有冇啦？有嘢留嘅應該。睇先 make sure 行多次先。start async，跟住 console.write，係我係未 save 嘅應該。下一次係啦，咁佢就可以 subscribe 咗嗰個 subscription，個 subscription 係個 pop1011嘅 subscription。咁跟住咧，我就可以走翻過嚟 pop10呢邊，簡單啲，我走去個 UI 度，喺個 topic 度 publish 一個 message 出去。咁我撳翻個 pop10呢度，俾翻個 message 佢 publish。咁我只需可能打個 test 嘅話咧。咁其實佢就已經可以見到有個 message 收咗翻嚟啦，個 ID 係乜？個 test 個 message 就係個 ID 啦。咁其實個 subscriber 就係咁樣，好簡單就可以寫到個 subscribe，即係其實都係攞住個 builder 啦、credential、subscription 名，標咗個 subscriber 之後咧，就可以做一個start async 嘅動作，即係佢會喺度等個 message 翻，一有 message 就會推入嚟咯。咁同樣道理，如果我喺個 dotnet 度，我而家個 test2個 C# 檔係個 subscriber。咁我就去 run 個 test1嗰個 C# 檔咧，就係個 publisher。咁一行完咧，佢就會見到個 message 推咗喺度啦。咁如果我再開多個 terminal，行兩份嘅 subscriber，即係去試翻就係當兩份 subscriber 去出現嘅時候咧，咁就變咗兩邊喺度等啦。咁我變咗咧，可以再 publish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今次個 message 去到左邊啦，再行多個。都係左邊行多個先，有啲甩碌啦。點解佢唔落去右邊嗰個咧？錯到右邊嗰個啦。咁你就會見到咧，有啲 message 就會去第一個 subscriber 嘅 instant 度啦，或者有啲咩，即係當佢會有機會係會分流到，即係應該係要分流到兩邊啦。咁你會見有啲 message 就會去左邊，有啲 message 就會去右邊啦。咁就係呢個就係去翻上次嗰幅圖啦，就係一個 topic，一個 subscription，一個 subscription 底下有左右我呢兩邊個 console 就係兩個 subscriber。咁個 message 到嘅時候咧，就會有機會去到 subscriber 1，有機會就去到 subscriber 2咁樣嘅。咁你就會見到係會兩邊，可能佢雖然唔係梅花間竹，但係就有其實都會分流到兩邊咯。咁就係呢個好簡單。當我如果用個 program 去做 subscriber，就會係可以有咁樣咯。咁我去翻呢度啦。咁啊 subscriber 做完啦。咁跟住好啦，最後我想講嘅就係，如果我想去 control 嗰個 service account 嘅 right，例如我唔可以俾佢去即係例如我本身喺個 Google Cloud 度，我可能本身都會分 project 嘅，或者我一個 project 裏邊我會分呢個 program 係掂得呢個 topic，唔掂得嗰個 topic 嘅話咧，咁其實咧用個 IAM 咧，其實有個我覺得係比較易用啲，或者我比較安全啲嘅玩法咧，就係用個 tag 嘅。咁去翻個 IAM 度先。咁我需要準備啲乜嘢咧？就係 create tag，走翻個 IAM 度。咁喺碌到呢個位咧，有個叫 tag 嘅。
咁我就可以 create 自己呢個 project 嘅 tag 啦。例如我想有個 tag 嘅 key， 可能係叫做demo 冇 demo 啦 environment 當 environment 先。咁我有個叫 environment 嘅 tag key。咁跟住我 create 呢個 tag key， 有個 tag key 叫 env 啦。咁跟住可能 env 裏邊咧，可能我就係要話聽有咩，可能有咩 value。咁可能我就係需要可能有個叫做demo 1嘅 value， 跟住我加多個可能叫 demo 2嘅 value。咁即係我一個 env 底下可以係 demo 1，可以係 demo 2咁樣。咁如果我走去 set 咗個pop 10，我就可能我 demo 個 topic 咁計先啦。咁我喺個 topic 度呢一個位，咁跟住其實你係可以加翻個 tag 嘅。跟住我又開始有啲甩碌位啦。係啦，呢上面有個 tag， 你一個 topic 撳入去呢個時候咧，呢度個 detail 度咧，呢度有個 tag 嘅。咁呢度可以 edit 個 tag。咁跟住你就可以揀，就係我直接話聽我有個咩 tag。咁呢個 tag 咧可能來自我個 project 噶啦。跟住個 tag 嘅 key 係 env 啦，跟住個 value 可能我 set 佢做 demo 1。咁呢個 topic 就會係有個 tag 叫 env 嘅 demo 1啦。咁跟住個 demo 1之後啦，咁我就可能調轉，我而家走翻去個 IAM 度 set 翻呢個 service account。呢個 service account 底下嘅 permission， 而呢個 permission 咧，我落翻個 condition 就係例如我要佢係 based on 某一個 tag， 跟住就要有個某一個 value， 咁我就要俾翻個 tag key 嘅 ID 同埋個 tag 嘅 value 嘅 ID。咁呢度咧，我覺得可能有少少麻煩，好似佢係唔識得幫我 search 翻個，我 search 唔到嗰個出嚟嘅。咁我係需要咧將個 tag 我要 copy 低個 tag 嗰個 tag 個 key ID， 我去 copy 低先。咁我需要有個 tag ID 啦，我求其擺喺度先啦。我需要有個 tag key， 跟手咧我係有個 value 嘅。咁跟住我就係個 tag key 嘅 value， 我要抄低呢兩個 value 先。咁抄低呢兩個 value 之後咧，咁好啦，我走翻過去個 IAM 度個 service account， 我就話呢一個 service account 嘅 permission， 當我而家今次淨係俾佢用到個 key 係env 嗰個 key 啦，要有 condition 啦，我要係有呢個 tag key 啦。跟住個 value 佢可能淨係，我試下先令到個 permission delete 先。轉錯，我俾個 demo 2嘅 tag value 佢。demo 2嘅 tag value， 跟住我就可以 save。呢度 demo demo save。咁變咗佢有個 condition 就係個demo 2嗰個 value 啦。咁 save。咁好啦，咁呢一個 service account 有咗個 permission， 有個 condition， 佢要係demo 2要有嗰個 tag 個 demo 2，佢先至會 call 到嘅。咁好啦，咁當我 save 完，咁有陣時佢可能需要有幾廿秒去 replicate 出去嘅嗰個 permission， 咁啊未必即時反映到嘅。但係我而家再走去 run 呢個 publisher 嘅時候咧，咁佢就有機會話聽咧 permission delete 啦，仲行到。咁我 firm 多次先，我個 permission 個 condition 係394嗰個 key value 係 demo 2嘅，我有冇錯？應該冇錯啊。跟住去翻個 pop 10度睇多次先，去翻個 pop 10睇多次個 topic 裏邊係有 demo 1嘅，咁應該係唔匹配嘅。咁我寫翻過嚟啦，佢應該可能係
就係我頭先講嘅，就有機會個 permission 未 replicate 到出去。係啦，我而家放大呢一個，我應該點放大先啊？突然間唔識放大添，我再 speed 就好細啦，唔好理，我開多個。哎呀，撳錯掣。好啦，咁我就喺 test run 個 test 嗰個 publisher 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就會話你聽嗰個permission deny 啦，個 user 係唔 authorize 去 perform 呢個 action。咁呢個我就用咗一個好簡單嘅落 tag 嘅方法，令到個 user 冇咗個權限，即係因為佢呢個 service account 嗱，呢度我真係可能有少少亂啦，呢個位噏得比較亂啦。喺個 service account 度，我落咗個 permission 嘅 condition，permission 佢個 publisher 我落咗個 condition，而呢個 condition 係需要有個 tag，個 tag 個 value 要係呢一個 key 同呢個 ID， 咁呢個 tag 同呢個 ID 背後指住嘅就係 env 嘅 demo 2，咁去翻嗱，即係6188嗰個係 key， 6394嗰個 value 啦。咁我走翻去個 tag 度咧，咁就係6188嗰個係個 key， 即係 env， 跟住6394嗰個係 value 係個 demo 2，咁變咗佢係因為我個 topic 係 env 嘅 demo 1，咁佢就係冇權，即係攞住個 demo 2係冇權寫落個 demo 1度嘅。咁所以我而家 run 個 publisher 嘅時候咧，佢就變咗係 permission deny， 佢冇權去寫呢個 message 去呢個 topic 度。咁如果我就去 update，let's say 我 update 個 permission 或者我 update 個 topic 轉佢做 demo 2，或者我 update 個 permission 去或者咁講，可能我調轉我改 user 快啲定改咩？改 user 啦，我就喺個 service account 度，我喐翻呢個 permission manage 佢嘅 access， 改呢度嗰個 condition， 我將 demo 1嗰個 tag value 俾翻落去，換咗佢，咁佢變咗佢就有權限寫落去 demo 1嗰個 tag 度，咁我 save 再 save， 咁跟住咧佢就可以，而家應該都係未寫到嘅，佢未 replicate 到個 permission 啊，已經得啦。咁佢 replicate 到出去之後咧，咁你就會見到咧，就喺呢度。咁變咗佢就應該 publish 到，亦都個 subscribe 會 subscribe 到啦。咁如果調翻轉，喂，我唔喺個 IM 度喎，可能我調轉我喐個 topic 嘅 tag 得唔得啊？得，咁我就翻去個 pop 度，就翻個 pop 度，我轉咗個 topic 要 demo 2先得。咁我 edit 佢，咁我轉佢做個 demo 2 save confirm remove 個 demo 1加個 demo 2落去。咁跟住佢變呢個 topic 就變咗 demo 2先用得啦。咁但係我攞住個 permission 係 demo 1喎，咁我再 call， 我翻去呢個 console 度，我再 call， 而家 work 嘅，佢未 update 到個 permission， 我睇下行到邊一次唔得先。嗱，唔好甩碌啊！撳錯掣，呢個唔係有心甩碌，呢個繼續，我開翻個係啦，突然間佢就會佢 update 到個 permission 之後咧，就會 permission deny 啦。咁變咗個 user 咧就冇權寫翻，即係我喐咗嗰個 pop 10個 topic 佢 demo 2，但係個 user 只能夠寫 demo 1，咁佢變咗佢就寫唔入啦。
咁同樣道理啦。咁跟住如果其實我需要嘅話，咪可能加多個 tag 俾佢咯。我可以再加多個 tag，我又係 EMV。我咪唔可以加 double 噶？嗱，甩碌啦，唔應該講嘅嘢唔應該講。咁變相我就係可以用個去翻呢度啦，去翻張 slide 度。咁我就可以用個 tag 嘅方式咧，就去 control 翻究竟個 user 可以寫落去邊一個topic 度，或者我去即係其實如果去翻subscription 度，其實都係有同一個方法，即係同一個類型，就係我可以話 mark 呢個 subscription 係某一個 tag。咁佢唔係呢個 tag，咁佢又冇權去 subscribe 呢一個 message，咁就係可以用 tag 嘅方法去 control，即係可能 common 啲，可能你係分 production、分 development，你唔係分 project 嘅，咁你可能你就係、你 tag 咗呢個 topic 係個 production，tag 咗呢個 topic 係個development，咁你咪可以用 tag 嘅方式去分嗰個權限咯。咁去翻呢度啦，咁係啦，咁。今日呢條片就大概到呢度啦，咁始終都係簡單講翻呢一個用 C# 去駁呢個 pop10 做呢個 publish 同埋 subscribe 呢個動作，跟住再搞少少service account 嘅 permission， 咁就recap 下成條片做啲乜啦。咁我就係會喺個 IM 度，今次主要講係用個 service account 啦 ，create 咗一個 service account。create 一個 service account 嘅時候，佢本身冇權限嘅，你係需要加翻佢個 role 先可以做到佢要做嘅嘢。即係其實今次就係用 pop10 啦，咁可能將來你要用呢個 service account call 其他 API 嘅時候咧，咁其實你係再去加其他唔同嘅 API 嘅 role， 即係可能包括你想去搞 VM 咁樣，可能有 VM 嘅 role， 跟住可能你想搞storage 咁樣，佢有 storage 嘅 role 咁樣，咁你就係可以用呢度 set 翻唔同嘅權限俾呢個 service account 啦。咁講嘅就係因為我用 program 去用啦，佢唔係一個 user 啦，咁所以理論上我啲 program 都係一個 service 嚟嘅，咁應該就係用 service account 去 control 佢掂到乜啦，因為唔係用 user 嘅身份去 connect 啦，咁用 service account 去 connect 啦。咁跟住另外就係中間有講過，但我 demo 唔到嘅就係如果其實正常嚟講，我而家係 export 緊個 private key 出嚟啦，咁個 private key 其實如果你 keep 得唔好，係有機會 leak 咗出去就會俾人搞啦。咁當然就係用翻個最少權限嘅原則啦，即係你 leak 咗呢條 key 都好，應該係呢條 key 嘅有限嘅權限，即係我呢條 key 淨係 for pop10 嘅，咁應該淨係 for pop10啦。再細分啲嘅，理應你係要有條 key 係 for publish 啦，有條 key 可能係 for subscribe，咁係完全分開佢，令到就算條 key 遺失咗都好，你都係有限嘅權限咯。咁當條 key 遺失咗之後，其實你係可以再加嘅 key， 或者你如果呢條 key 有問題嘅時候，你咪 revoke 咗，即係你 delete 咗佢咯。你可以咁，你可以加 multiple key 咁去處理呢件事嘅。咁跟住再落就係講緊個 C# 啦，個 C# 就係講咗我要用呢個 GoGoCloud pop10 嘅pop10 嘅 package 啦。咁跟住當我攞住個 private key 嘅 JSON， 我就用翻佢provide 咗嘅credential factory， 就係攞 bit 嗰個 JSON 翻入嚟，就變咗個 service credential 啦。咁跟住再落就係publisher 嗰邊嘅話，其實就係攞住個 publisher 嘅 account builder 啦 ，set 翻個 credential，set 翻個 topic 就可以 build 呢個 account 啦。攞住呢個 account 好簡單，淨係就咁 publish 就可以save到個 message 落去。咁其實呢度除咗 save 一個文字落去之後，其實你都可以 save 個 JSON 落去啊，或者 save 一啲你自己特定嘅方名嘅格式落去啦。咁跟住同樣道理，如果去到個 subscriber 嗰邊，咁都係攞住同一個 service credential 啦，但係今次就係用個subscriber 嘅 account builder 啦，俾翻 credential， 俾翻個 subscription name， 跟住就可以 create build 到個 subscriber， 跟住就可以有一個 async 嘅 start async 嘅method 去晾住喺度等個 message 翻，咁佢背後都係會攞翻嚟嘅 message， 跟住翻嚟之後你就有一個有個 delegate 啦，咁你就食一個 pop10 嘅 message 同埋一個 cancellation token 啦，跟住你就好簡單地攞翻住個 message 嘅 data， 就咁 to string 你就攞得翻嗰段字出嚟啦。咁當然就係其實佢都係一個by array 嚟嘅，咁其實你可以轉咗個 array 之後再轉你想轉嘅嘢嘅。咁跟住再落就係我有 demo 到個
permission 少少嘅 permission 啦，咁就唔係一個好 detail 去講 IAM 嘅 permission 啦，咁我就用 tag 嘅形式啦。咁我相信用 tag 嘅形式應該會比較容易啲去理解嗰件事啦。即係我喺度落個標籤，呢個 user 係搞得呢個標籤，呢個 service 係呢個標籤，咁兩個標籤係 match 嘅話，咁佢咪做到咯。個兩個標籤唔 match 嘅話，咁咪做唔到咯。咁樣就用一個標籤嘅形式去令到佢你個權限再細分到可能係除咗個 role 嘅 level 之外，你係可以細分到落去個某一個 service 度咁樣咯，即係你 base on某一個 condition 啦。咁當然 condition 有好多種嘅，即係可能究竟係咩時間啊、咩類型啊、咩 service 啊咁樣，其實都可以再細分。咁用 tag 我覺得會比較易入門少少啦。咁你係攞一堆 tag 落去，即係黐咗個 label，呢個 label 你入得，呢個 label 你唔入得，咁樣就係一個最簡單去管，即係我覺得比較簡單管理嗰個權限啦。咁今次呢條片就主要係講到呢部分內容啦。咁如果中意就有咩想睇，有咩想講，或者我有咩錯咗嘅，咁你 comment 話俾我聽啦。係咁啦，拜拜。